你而家做乜嘢啊？你係唔係想跟我學武功啊？嗯？唉，我啊淨係識得飲酒同擔水，講到武功啊，你睇個傻頭傻腦點識呢？少林寺而家點樣？法人師叔已經下令全寺戒備，嚴陣以待。好，法如而家喺邊度？啊，佢神出鬼沒，不過佢話過3日之內要剷平少林寺啊！掌門師叔，你話點算好啊？你唔使緊張，少林寺嘅存亡而家就係喺佢身上。有啲料啊！